Hello， 大家好，珠海呢邊係 David 仔啊。咁今日嘅話帶大家睇一個中山神灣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嘅話，中意嘅人係特別中意嘅，唔中意嘅人睇一眼就走嘅啦。咁呢個樓盤基本上係90%嘅香港業主係買咗呢個單位嘅啦，基本上係一個港人社區啦。佢呢邊嘅話有埋我哋生活配套，全部都有埋啦。呢條街就係我哋嘅一個商業街嘅啦，食嘢、班室同埋我哋嘅一個茶餐廳，同埋我哋嘅一個按摩嘅，全部都有埋嘅。平時嘅一個士多店都有埋嘅啦，相當係佢俾到你最基本嘅一個生活配套，全部都有埋嘅。同埋呢邊係比較安靜嘅，因為好多香港街坊點去買呢邊呢？佢哋感覺香港嗰邊真係太繁華啦。咁佢哋就想買一個比較安靜嘅地方，用嚟度假養老嘅。咁呢個地方係最好嘅。佢呢邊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，環境係非常之偏向於大自然嘅啦。咁佢呢邊嘅樓下都有直通巴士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嘅，相當於交通方面你唔使擔心啦。同埋佢依家開發商係做緊活動嘅啦，3萬蚊嘅首期就可以擁有呢個單位嘅啦，而且加1萬蚊仲送埋一個產權車位俾你哦。同埋佢依家樓下嘅有埋我哋嘅一個超市啊，同埋我哋嘅一個茶樓啊，全部都有賣嘅。咁我哋可以去睇下坐車嘅地方，同埋我哋嘅一個超市，然後我哋再去2樓睇下我哋嘅一個業主會所中心啊，有埋我哋健身房啊、麻將室啊，有埋我哋嘅一個 KTV， 有埋我哋嘅一個舞蹈室，全部都有賣嘅。所以呢個開發商真係好懂香港業主啊。咁我哋依家去睇下我哋坐車嘅地方啦。咁啱先嘅話講到業主巴士，可以睇下呢個嘅話就係我哋業主巴士啦，去到香港太子荃灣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從呢邊翻到香港嗰邊嘅話就係個半鐘到2個鐘左右嘅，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繁花里嘅一個超市嘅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行到2樓啦。2樓嘅話係做咗我哋繁花里嘅一個業主活動中心嘅啦。咁呢個中心呢邊嘅話相當於係我哋嘅一個私人會所啦。呢邊有埋咩呢？第一有埋我哋嘅一個棋牌室啦，有埋我哋嘅 KTV 啊，有埋我哋嘅一個健身房，有埋我哋嘅一個舞蹈室，全部都有埋嘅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下，呢邊到時候可以做一個吧台咯，就係呢邊飲啲嘢啊，或者睇下書啦 ，OK 嘅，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邊嘅話係我哋嘅一個電影室啦，呢邊到時候係一個投影嘅。一個超大嘅一個電影，平時就喺呢邊可以睇下電影嘅啦，都係非常之幸福嘅一件事情嘅啦。咁嗰邊嘅話就好似我哋另外一個空間啊，都係用嚟做我哋健身嘅一個空間都可以嘅啦。咁再感受下，依家就係大家感受下我哋嘅一個棋牌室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棋牌室啦。哇！平時中意用埋幾班 friend 啊過嚟打麻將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全自動嘅一個麻將機嘅，都唔使自己手洗啦，幾方便啊！嚟呢個都係麻將嘅。咁嚟到呢邊嘅就係我哋嘅一個 KTV 啊！哇，咁大一個 KTV 啊！到時候約埋班 friend 啊過嚟繁花里呢邊啊玩啊唱歌啊，都唔使去邊度啦，唱完歌飲唔走之後，直接翻屋企瞓覺啦。咁呢個開發商係真係特別懂香港業主嘅，所以呢個開發商賣香港人都買得好多嘅，就係香港人在呢邊買啊，都基本上90%都係香港人買咗呢個單位嘅。睇下呢個到時候可以做一個舞蹈室，呢個就係舞蹈室嘅啦。嘣，係啊！你睇下呢個空間，做下瑜伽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咁佢呢個嘅話就係我哋繁花里嘅一個私人會所啦，到時候都會收費用嘅。咁具體係幾錢呢？依家暫時仲未出嚟價錢，但係價錢都唔會太貴嘅，相當係收個管理費咁樣咯。價錢你估佢1個月嘅話，可能1年嘅話1000蚊，或者1年嘅話500到800蚊左右咯。咁好啦，睇我哋咁好玩嘅一個私人會所啦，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到達我哋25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依家睇嘅係一個54棟嘅，
睇嘅係一個100平方做到3房2廳2衛，一人民嘅話都係做埋一個入戶玄關櫃，擺埋我哋嘅一個鞋櫃都 OK 嘅，而且就可以感受下成間房嘅話係非常之虛榮嘅啦。咁呢個係100平方做到3房2廳2衛，就適合嘅人群係咩呢？2個人或者3個人住嘅一個單位嘅啦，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如果中意煮餸嘅人嘅話，其實呢個廚房嘅空間係足夠嘅啦，而且呢邊都有個明窗嘅啦，就唔會黑麻麻嘅。咁依家似今日呢啲天氣嘅話，我哋可以感受下佢嘅一個採光係真係非常之靚仔嘅啦。咁我哋再感受下主陽台，哇！主陽台嘅景觀係真係好靚嘅，所以點解好多香港街坊、好多港人會買呢邊呢？因為呢啲環境就係香港，你係真係揾唔到嘅啦，有山有水，咩都有，所以呢種環境嘅話，先得香港人嘅一個鍾愛。咁佢呢邊嘅話係比較安靜嘅，但係起碼佢最基本嘅配套佢係有俾到你嘅。公室分離嘅洗手間啦，你依家睇到嘅就係到時候嘅一個高樓標準嘅啦。咁呢間房嘅係細少少嘅，可以做我哋多功能房，用嚟打機啊或者做工作室都 OK。咁對面嘅係整咗我哋長輩房或者 BB 房，睇出去都係一線嘅景觀嘅。最後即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做咗一個套房嘅一個設計，望出去嘅景觀，哇！呢種 feel 太令人心喐喐嘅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依家都係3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嘅啦，都係現樓單位嘅 OK 啦。咁我哋睇完呢個100平方嘅3房嘅話，我哋都可以移步去睇下我哋帶埋家私家電嘅一個4房嘅一個單位啦。可以行過嚟睇下，佢4房嘅單位嘅話係送咗一個超大嘅面積俾你嘅。我哋依家睇嘅呢個係119平方，相當於1200尺嘅單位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其實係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啦。你到時候可以擺下你私人嘅物品都 OK 嘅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嘅一個樣板間啦。呢個係樣板間嘅開發商整嘅一個創意樣板間，都好有 feel 嘅啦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，同埋佢呢個係做到南北通雙陽台嘅。呢個嘅話就係我哋餐廳啦，連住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啦。咁生活陽台呢邊嘅景觀都係超級靚嘅。哇！有冇睇到呢啲景觀啊？呢啲景觀依家就係任何一個城市都好少見到啦。同埋呢邊嘅話可以擺埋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，同埋我哋嘅一個熱水爐都 OK 嘅啦。咁就係感受下客廳同埋我哋嘅一個主陽台。主陽台呢邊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，望到一線嘅一個山景啊，真係有山有水，咁靚嘅景觀，你點樣唔中意呢？你一定會中意嘅。如果中意山水嘅朋友，可以完全感受下。咁就睇下公室分離嘅洗手間，全部都有埋嘅啦。咁呢邊嘅話係2間房，但係依家嘅話係 book 咗嘅啦。相當如果你唔想4間房，只想3間房，可以咁樣嘅一個設計。咁對面嘅話係做咗我哋長輩房，長輩房都可以望到一線嘅山景同埋我哋嘅一個河景嘅啦。咁主人房啦，更加唔使講啦，超級採光，而且景觀又係好靚，靚到爆炸。所以講真嘅，作為一個專業嘅 agent 嘅，其實我對呢個開發商對呢個樓盤嘅我都幾中意嘅啦，因為個價錢平，首付有幾皮嘢就可以攞出嚟嘅啦，又係現樓冇風險嘅啦。如果你想買嚟度假、買嚟養老嘅話，其實呢個係好啱你嘅。你又唔似香港嗰邊，哇好煩喎，咩車聲啊，好多種聲音就一齊嘅。就喺呢邊，你只能聽到人而自然嘅一個聲音，係非常之好舒服嘅啦。咁 OK 啦，今期嘅視頻就到呢邊，有興趣嘅即刻私信我啦。